你好，我好，大家好啊！今日返學返晏晝，咁所以喺屋企呢就食咗早餐先至出去。咁基本上我喺屋企係見到有啲咩就食咩噶啦。咁食完早餐之後，我就 mark 低每日食過啲咩啦。呢個算係一個近排新加嘅小習慣啊。咁之後呢，我就做咗一陣功課，喺屋企 hea 地食個粉絲杯麵就出門口返學啦。因為返學嘅關係，咁我就冇再影啦。咁今日就約咗朋友食飯，終於都食到呢間一直都好想食嘅 cafe。咁基本上我呢啲垃圾口呢個評語就只有好食同埋唔好食。咁整體嚟講呢，我覺得主食都好味嘅，唯一失望嘅就係嗰個甜品。呢個就係我普通嘅一日啦。我哋下條片見，早唞。